叫做咩嘅？咩意思啊？叫 Daisy 咁樣㗎，有啲叫做。啊，即係呢個系列叫香港啊，真係好香港啊！呢個櫃係呢個799人民幣，應該係人民幣，應該要人民幣799pound，即係成8000蚊，呢個嘢8000蚊，800蚊喎，應該係800蚊嘅價錢喺呢度賣8000蚊，真係不得了。跟住呢度就寫明係香港，香港人見到都 O 個嘴。我睇呢個地方買啲嘢勁貴，勁多花款。下面仲有啲好貴嘅梳化，全部都係一定係1萬蚊至到15000蚊以上，2萬蚊嘅梳化。呢度最平啊，反而599應該係人民幣先啱。